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黃師奶係想同你哋分享呢，我啱啱喺2日1夜啦，就喺澳門嗰度自由行嘅。咁我今次呢，就帶大家可以去睇一啲呢，我以前都冇睇過嘅嘢啦，同埋食一啲我以前冇食過嘅嘢。好似而家咁啊，呢個位置呢，就有一個叫天索啦，可以玩嘅。咁我今次住嘅酒店呢，都係2023年開嘅啦，就比較新啦。咁係啦，都想同你哋分享一下啦咁樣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就喺港珠澳大橋嗰邊出發。咁一過到嚟澳門呢邊呢，就有好多係發財巴啦，就可以直接去我哋嗰個酒店附近嘅。咁今次上呢架車呢，就去上葡京嘅。咁咧上車之前咧就派咗2張呢啲卡啦，咁你刮刮佢，咁啊睇有咩獎。咁一個2號，一個10號。2號咧就係100蚊餐券啦，要喺翻上葡京嗰啲餐廳度食嘅。咁咧另外嗰個10號咧係啲紀念品嚟嘅啫，咁啊換咗一啲咧好似係面膜紙啊咁樣。咁咧話咁快咧就到呢個上葡京啦。咁佢個環境咧對出就見到係美高梅啦，同埋永利。咁其實呢，我都係第一次嚟上葡京嘅。咁而喺呢邊呢，就有好多好年輕人啱玩嘅活動嘅。嗰個綠色嗰個塔嗰度就係玩天索嘅，同埋好似呢度啦。咁佢呢，就呢個好似澳門皇宮啦，好似一隻以前我哋喺香港仔嗰邊船咁。今次我哋住嘅呢，就係葡京人啦，就係呢邊啦。咁而家入到嚟葡京人嗰個酒店大堂啦，咁我哋就 check in 啦。咁佢係3點可以攞到房。咁啊第2日呢，就係11點。咁我今次 book 呢，就係包埋早餐嘅。咁佢呢，就有3處嘅餐廳俾你揀。咁佢分別呢，就係中式自助餐啦、西式自助餐啦，同埋套餐嚟嘅。咁我哋呢，就揀咗中間呢個，就係可以食西式自助餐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就 room tour 咯喎，咁啊睇下個房啦。咁我今次訂呢個房呢，就係一個1.8米嘅大床房啦。咁呢，就係好似寫呢，就係29平方米嘅。咁呢個廁所啦，咁澳門嘅酒店呢，就通常有浴缸嘅。咁佢側邊呢，就係淋浴嘅地方啦，咁同埋有浴缸啦。咁佢基本上呢啲設施都係齊嘅。咁個房呢，就係的的色色咁樣啦，有個雙座位嘅梳化啦。咁但係望出個景呢，就冇咩特別景啦，因為下面呢邊呢，就好似啲工程嘅地方咁樣啦，係望到遠處呢，就有少少海啊咁樣咯。咁佢插頭啊嗰方面呢，都係基本嗰啲啦。咁呢個係房卡嚟嘅。咁係啦，咁但係都新淨嘅，因為佢都係2023年開嘅。咁不過呢，就我嗰個房價呢，我係716人民幣。我係用嗰個叫去哪兒嗰個 Apps 嗰度訂嘅，咁啊包咗2份早餐嘅。咁如果你唔愛早餐嘅呢，就係500幾蚊咯。咁跟住要再加啲稅嘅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喺地下嗰層啦。咁呢，佢就其實呢，你行過少少呢，就好多嘢玩嘅。其實好多年輕人都去嗰度嘅喎。佢嗰度呢，有個名呢，就叫做娛樂廠啊。咁呢，就可以玩吊索啦，又有一個呢，好似太空人咁飛上去咁樣嘅，又有好似係啲高卡車啊咁樣。係啦，不過就全部都係俾錢㗎啦。咁好似玩個吊索呢，就應該係399，好似2個人啊。咁佢會有埋 video 啊之類。咁不過你去到就會睇到嘅，好多唔同價錢嘅。咁而家呢，我就嚟到佢大堂呢，就有呢間餐廳啦，咩 Angela 嗰間餐廳呢，就係食西餐。咁聽日呢，食早餐我都係揀咗呢間嘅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食一個下午茶餐啦。咁呢個下午茶餐呢，就係140葡幣，就加2杯咖啡嘅。咁不過你計埋稅啊，計埋加1之後呢，就好似160幾蚊嘅。咁最主要呢，我係有一張100蚊嘅coupon啦，因為呢，佢係話酒店嗰度係送俾我嘅，因為我係嚟慶祝生日啊咁樣嘅。咁好啦，我食完個下午茶餐之後呢，就行返過嚟，就係呢個係上葡京嗰個酒店同埋商場啊咁樣啦。
咁你望到都好靚嘅。咁喺地下嗰層呢，就係娛樂場啦，咁娛樂場呢，就唔影得嘅。咁而家呢個位置呢，就喺3樓嘅，咁你記住搭 lift 呢上嚟3樓呢，就可以去到呢個咁靚嘅地方影相噶啦。咁同埋食自助餐呢，都係喺3樓嘅，有一個叫做自助山啦。咁但係我哋我望到好多人嘅，其實夜晚食自助餐嘅時候，好似望到就係788蚊一個人。咁係啦，不過我自己呢，就食唔到自助餐咁多嘢食，因為我嚟緊呢返酒店呢，都會有個生日蛋糕嘅。咁好啦，你望到呢個景啦，其實好靚啦，你上嚟打卡都 OK 嘅。咁我哋落返去呢，就預備返酒店，因為酒店呢，就8點之後呢，就可以送嗰個蛋糕嚟。咁而家7點零啦，咁呢邊呢，開晒燈，咁我呢，就望到有人玩呢個吊索啦。好啦，咁返到去酒店呢，就撳個0字呢，就係通知酒店嗰邊可以送個蛋糕嚟啦。不過嗰日呢，都有少少詭異嘅嘢啦，想同大家分享啦。不過你哋聽咗就唔好驚喎。咁呢，就喺我切蛋糕嗰個過程裡面呢，我哋係拍 video 嘅。咁呢，但係我哋又冇帶腳架啦，咁啊將個手機呢，即係凍咗喺嗰個台嗰度嘅啫。咁跟住呢，就影過去啦。咁我哋唱生日歌啊，咁啊切蛋糕啊咁啦。咁跟住後嚟呢，睇翻條片嗰陣時呢，就嗰條片呢，錄下呢，即係唱生日歌，跟住錄下呢，佢就變咗慢鏡喎，即係好似慢動作喎。咁跟住呢，我哋講嘅嘢呢就聽唔清楚啦。跟住你知個音響，如果你校咗慢動作呢，就會有啲好奇怪嘅聲音啊咁樣啦。咁樣即係感覺上呢都好似覺得好詭異啦。咁係啦，都唔知點解啦。咁不過呢，我哋就開晒燈啦，嗰個酒店度開晒燈啦。咁其他嘢都唔發覺有咩怪異嘅，係啦。咁不過我希望都只係個手機可能係掂到少少，因為我哋冇帶腳架啦，咁只係棟喺某個位咁去影呢。咁唔知係咪掂到某啲格仔啦，咁所以佢無端端影下呢，就變咗慢動作咁樣影咯。咁所以係啦，都可能唔好自己嚇自己嘅。咁食完呢個細細嘅生日蛋糕之後呢，我哋就落返樓下啦，就都想揾一啲熱嘢食，咁就去咗呢間叫招牌麵啦。佢都係我哋原本食早餐裡面3揀1其中一間嘅，咁佢好似係食套餐嘅，咁不過我哋冇揀到呢間食早餐。咁好啦，嚟到呢度呢，佢嘅名叫招牌麵啦，照計就應該試下啲麵嘅。咁不過呢，我哋入到嚟呢，都係揀咗個煲仔飯。咁呢，佢就都等咗應該都20零分鐘啦。咁就個煲仔飯嚟到呢，都係好正嘅。好啦，而家見佢捧嚟啦。因為喺香港食煲仔飯呢，價錢都差唔多啊。我哋埋單都係96個幾咯。咁同埋好好食嘅呢個白鱔嘅煲仔飯。咁好啦，而家依度呢，就係第2朝早啦。咁就喺 Angela 嗰個餐廳嗰度啦，安琪兒啊。咁呢個係西式早餐啦。咁你望到有麵包啊、芝士啊嗰啲啦，呢啲腸仔啊，有車厘茄啦、西瓜啦。咁係啦，呢啲腸仔啊咁樣。雞蛋係烚嘅，仲有啲茄汁豆。選擇一般唔係太多。咁呢邊呢就有啲沙律嘅，咁有海撒沙律啦，咁亦係有一啲中間呢個呢，我以為棘嚟嘅，原來係一啲麥皮啊。咁呢就係凍麥皮嚟嘅，但係好好食嘅都，即係好似我哋平時話食一啲要隔咗夜嘅麥皮啊咁樣啦。佢個名呢就叫瑞士凍麥片。咁另外咖啡奶茶啊嗰啲啊，咁係都可以同佢講，佢就會沖俾你嘅。咁另外呢，如果你即係唔係 book 房嗰陣時連埋嗰個早餐呢，你自己嚟食呢，就110一個嘅。咁呢杯呢係鮮蘋果汁嚟嘅，佢係即時榨嘅。咁你可以同佢講呢，佢就會即時放啲蘋果落去榨汁俾你嘅。咁呢壺呢就係熱嘅茶啦，臨尾我就問佢有冇熱茶，咁佢就沖咗一壺呢啲英式嘅茶俾我哋啦。咁啊俾一個壺我哋啦，咁啊自己斟嚟飲嘅。咁好啦，我哋離開咗酒店之後呢，就
行過去呢，就係上葡京嘅。咁上葡京嗰度呢，就有好多嗰啲車呢，就可以搭翻去市中心啦。咁我哋呢，就搭翻去新葡京嗰邊。咁跟住呢，就你可以行大三巴嗰邊又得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嚟咗呢間呢，就喺三盞燈嗰度嘅。咁咧你要 search 下點樣搭車啦，係其實有巴士可以去到呢度附近嘅。咁呢間食店咧，其實我哋好多年前咧都嚟食過。咁因為咧我係好想食佢個豬腦麵啊，佢都係最出名咧就係有豬腦麵食啦。咁今次呢個咧係豬腦豬雜麵嚟嘅，因為佢話豬腦麵咧，咁佢又唔夠咁多豬腦喎。咁所以咧就我哋嗌豬腦豬雜麵啦咁樣，咁其實咧係好好食嘅，咁佢都係35蚊一碗啫喎，咁係啦，我哋嗌咗2碗呢啲麵啦，咁同埋佢嗰個麵係生麵嚟嘅，即係成碗35蚊，我覺得都係幾正喎，即係一啲都唔貴啦，咁同埋嗌一支大嘅可樂汽水啦，都係加多8蚊，咁啊呢餐咧就食咗78蚊啫，咁。係啦，咁頭先我影個牌嗰陣時已經有佢個地址㗎啦。總之咧，你記住要去三盞燈嗰度嗰個位置咧，就可以揾到呢間食店㗎啦。咁係好特別嘅，其實我覺得好好食嘅，好特別嘅。咁食完豬腦麵之後咧，我哋就揾巴士啦，就搭翻去一啲賭場啊之類咧。咁佢就喺賭場嗰度咧，就會有好多免費嘅。發財巴咧就可以帶我哋去嗰個港珠澳大橋嗰邊㗎啦。咁咧同埋咧上葡京嘅賭場裡面咧，其實就有好多免費嘢食啦，有免費嘢飲啦。咁同埋咧，由於賭場裡面係唔影得㗎啦，咁所以我就冇影到。咁但係咧可以分享下嘅咧就係我哋一入去上葡京嗰個娛樂場裡面咧，咁你就可以去。登記做會員啦，咁啊攞翻張叫卡啦，會員卡啦，咁佢就會送100蚊泥馬一個人，又或者係好似老虎機，即係你唔用泥馬嘅話，可以係俾好似應該係100蚊啦，就係俾你係玩老虎機啊咁樣嘅。咁跟住呢，同埋喺嗰個娛樂場裡面呢，係有好多位置呢，都係有免費嘅蛋糕啊、葡撻啊。飲品啊嗰啲咁樣啦，又有一啲梳化嘅位呢，就俾你哋坐啊咁樣食嘅。咁我覺得都幾，即係如果你唔賭錢都好啦，你可以入去行下，跟住呢就係攞一啲飲品啊之類去飲啊食啊咁樣，都係好舒服嘅。其實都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即係返到去嗰個娛樂場嗰度啦，就。即係飲咗啲嘢，食咗啲嘢之後呢，就又去搭翻去嗰啲免費嘅發財巴啦。咁啊，翻去港珠澳大橋呢，跟住就翻香港啦。咁今次行程呢，就圓滿結束㗎啦。咁係啦，咁今次呢，就想同你哋分享嘅就係喺上葡京裡面新見到嘅嘢啦。今次嘅分享呢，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有條片嘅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我哋歡迎你喺片下面留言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